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，路人月借出嚟嘅一件古董遙控模型啊，79年嘅田宮嘅一件產品嚟，總共46歲，即刻同大家開始啊！嗱，如果大家對Formula 2唔係好認識嘅話咧，咁其實你都應該知道咧，寶馬喺 Formula 2嗰度咧，即係有好輝煌嘅日子嘅，尤其是咧係78年。至到80年咧，都係靠依架車782呢架車咧 ，March 782呢架車咧，贏咗好耐，亦都贏咗好多獎項啊！唔單止依架車嘅，仲有佢其他嘅車輛都係 BMW March 782。咁呢一架咧點解咁厲害咧？個 Bruno 咧就12次分站咧，佢贏咗11次嘅。咁所以嗰年咧78年咧個豐收嘅年份。嗱，有別於 Formula One 咧 ，Formula Two 咧可以用好耐嘅，所以咧聽講呢架車咧，即係呢個型號嘅車咧，用咗2年嘅車輛都依然贏到比賽嘅，即係話佢係非常之襟。嗱，講翻田宮對於 Formula 嘅歷史啊，遙控車之中啊，呢個係第一架田宮嘅 Formula， 跟住咧法拉利，跟住呢個法國嘅 Formula。跟住就到依架 BMW， 所以話係排第4嘅。如果講年份、年代上，79年出咗而家我手頭上呢一架古董車。咁咧當時咧，你睇下佢個價錢，第一架田宮嘅遙控車嚟嘅，保時捷9800日元，呢架6800日元，基本上係向最經濟嘅人士啦去賣呢個產品。咁如果你知道當時6800日元賣到幾多港幣咧嚇，你快啲話俾我哋知啊嚇！我都係靠 F2 嘅其中一啲部件咧開始我第一架遙控車嘅。咁遲啲咧就會講到嗰架車啊，但係而家現在呢一架咧，我當時咧就應該咧係唔會買得到㗎啦嚇！咁細個嗰陣時嚇，咁你哋咧？如果玩過呢架車嘅，快啲留言講下呢架車嘅，即係你對呢架車嘅經驗或者心得啦。一劑46年咧嚇，喺美金咧曾經有個咁嘅交易，1100美金咧先買到我手頭上呢架 NIB。但係我再喺網上揾到呢一個。5000蚊港幣啫嚇，咁其實呢個係比較相宜嘅啦嚇，唔通就係我而家手頭上呢一架路人月借出嚟嘅車？嗱，由6800日元變咗5000蚊港幣，而家即刻睇下先。我都係第一次睇下，哇！AK 呢啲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保護物料嚟，陣間要塞翻好啲。但係保存得好好。OK， 嗱，可以將個車殼攞出嚟俾大家睇下。當時靜態模型同遙控模型嘅結合咧，你睇下佢哋嘅要求咧係好高嘅。而家咧遙控車唔會有咁嘅嘢嘅，咁但係硬膠做到嘅呢啲效果咧，我哋現在嘅 Lexus 片係好難做得到啊！咁我特登想睇下呢個引擎部分啦。佢仲有好多地方咧，而家嘅Lexus 殼咧好難做到嘅，譬如呢啲咁入去嘅呢啲風口位啦嚇，又可以穿個窿咯。咁一陣間仲有咧引擎嗰支批走出嚟啦，嗰啲位咧，如果你用 Lexus 咧係冇辦法表達得到。好，同埋個車殼嚟嘅咧，應該有個人形啦嚇。跟住咧，嗰塊前擋風玻璃嗰陣時咧 ，Formula 係會有前擋風玻璃嘅，亦都有駕駛員後面嗰個冚嘅。跟住咧風翼啦、排氣口啦 ，Formula 2嘅排氣口好特別嘅嚇，打側喺一邊嘅。跟住咧仲有防滾架咧，我嚟救翻嗰個駕駛員嘅，如果有意外嘅話。好，個車殼下面咧，竟然有一個類似底兜嘅物體。嗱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呢個係底兜喎。呢個咧就係應該係一個 servo 板嚟嘅，或者 servo 架。
點解咧？因為個車匙咧仲喺個盒度，嗰、個先係真正嘅底板啊！呢塊底板上面嘅一個 servo 板或者 servo 架，咁你見到咧，佢仲有擠 servo 咧，仲擠嚿 NICD 電喺呢個位嘅。咁當時6W短一啲嘅，嗰5粒電咧係打橫排嘅嚇，即係咁樣排嘅。跟住前面咧有2個 servo 啦，1個接收啦，仲有一個機變，相當多嘢嘅嚇。嗱，如何做到6800日元？除咗用嗰個 servo 架之外咧，仲有一塊集出嚟嘅底板。咁呢塊集出嚟嘅底板咧，我係冇買到嘅，因為嗰陣時咧已經有一塊玻璃纖維嘅，我就買咗塊玻璃纖維嘅。但係而家咧第一代嘅 F2 咧，原來有塊集出嚟嘅底板。咁嗰個底板咧有啲紋嘅，令到佢硬淨少少啦。仲有個我最熟嘅第一代我買到嘅一個無段嘅機變啦，呢個無段機變保持得好好，你睇嗰啲銅咧完全冇生鏽痕跡嘅。你話如果我而家買翻嚟當係琴日生產嘅都可以咁講，你睇下話立立令嘅，呢個保存得真係好好。點解可以保存得咁好？唔知點解啊？咁啊亦都有嗰個差速匙啦。380摩打咧就唔係保存得好好啦嚇，原來佢會生鏽多啲嘅，反而呢個保存得好過呢個好多啊！即係個機變咧保存得比個摩打好好多啊！380摩打，跟住咧有條鋼軸，唔知鋼定鐵啦嚇，呢條軸應該比較硬淨嘅，但好似5mm，跟住有個機變嘅散熱同埋個機變咗啊！相信係個機變同個 servo 夾埋嘅一個組合嚟嘅機構嚟嘅。跟住古董嘅六角批，有摩打齒，咁亦都有個摩打片啊，380嘅摩打片喺呢度。咁仲有啲我諗軸嘅部分啦嚇。好啦，前面呢塊嘢係咩嚟嘅咧？呢塊就係個前擔啊嚇。當時講呢個做前擔咧，一啲都冇錯，因為佢係兩邊楞實。仲上面應該有個 servo，因為 Formula 2咧，即係 Formula 車咧1:10嘅 Formula 車咧，應該冇位將個 servo 擠喺後面，應該係擠喺前面，就係晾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應該唔係黏實。嗱，呢度有兩條有兩條罅，呢兩條罅咧就係適應唔同 servo 大細咧，可以將個 servo 撳住喺呢個前擔上面，應該有 servo 咗嘅。咁但係呢個前擔咧係一個比較老土嘅設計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係冇 caster 嘅，幾乎係零 caster 嘅嚇。當時最早嘅做法咧，可能諗唔到咧話需要 caster 象真。咁而家擠晒落去應該係0度 caster。咁如果玩過呢架車嘅表現咧，記得話俾我哋知啦嚇。咁咧仲有一盒零件盒，裡面有啲乜咧嚇？好多保護物料啦。哦，原來仲有好多膠件嘅。咁包括咧呢個好大嘅前泵把。咁呢個應該係嗰陣時咧已經係第一代嘅 ABS 咁滯啦嚇。跟住仲有好多servo horn， 適合唔同嘅 servo。我而家見到啲乜咧？我1、2、3、4、5、6啫，冇講過係邊個係 Futaba， 邊個係 Acums。咁可能要睇翻說明書啦。呢個泵把後面仲有啲 collar 膠 collar。我諗大家都想睇下嗰套車胎係點，保存得好好嘅一套車胎嚇，40幾歲，但係依然咧係相當柔軟嘅前胎同埋後胎。仲有一樽咧，而家唔可以賣嘅接着劑，即係膠水啦嚇。咁但係佢用另一個袋包住咧，話唔定嗰陣時咧，梗係有啲拎咗出嚟，又要再補充翻落去啦嚇。咁呢個擁有者咧都好有良心。好，仲有車鈴、轆鈴啊，車頭同車尾
車闊嗰個梗係車尾啦，但係而家我有冇印象嗰陣時用過呢種鈴咧？應該冇印象，我未用過呢種鈴。仲有一紮螺絲同埋螺絲帽，嗰陣時咧 RCF2 咧嘅部件咧應該咧得啱幾架車用嘅，所以佢唔會淨係俾呢架寶馬。咁但係寶馬咧就係當時第一架 F2 嚟嘅。咁啊，田工係最識得咁樣做啊，出一架車架，跟住出唔同嘅車殼，咁個成本咧就可以減多啲啦。嗱，呢個部件咧，我係從來未見過，咁我俾大家估下係咩嚟嘅？就係依架寶馬嘅風翼部分啦，咁金屬嚟嘅原來啊，咁上面再加塊象真嘅風翼，兩邊嘅直嘅風翼咧就應該就係呢兩塊啊。嗱，呢包咧先證明到呢架車嘅歲數。如果睇嗰啲橡筋咧變晒透明啦，變深色咗啦，嗱佢已經冇咗彈力㗎啦，一搞就裂㗎啦。呢個真係要錫住佢嚟拎。仲有推桿啦，仲有應該呢個咧就係潤滑油嚟嘅，有啲漏出嚟。仲有一塊40幾年嘅雙面膠紙，中間白色嘅。嗱，如果未用過呢種雙面膠紙嘅話咧，你應該係好後生。仲有一塊79年嘅貼紙，應該唔係一塊兩塊啊。咁點解要分開兩塊咧？睇嚟啲物料係有啲唔同嘅。呢塊咧就較為似我哋現在嘅透明貼紙。呢塊可能唔使透明會平啲啩，因為全部都淨係嗰種3種顏色，寶馬嘅3種顏色啦嚇。後面係冇特別嘢。嗱，仲有一張咧，當時保存得好好嘅 catalog， 當然黃咗啦嚇。咁但係而家咧冇被重鑄嘅，好清楚。咁嗰陣時咧，無論你買咩模型都好咧，都有機會攞到呢一張 catalog 嘅。咁我哋嗰陣時只可以買啲靜態模型啦嚇。咁就應該都有呢一張啊，睇到好熟噶啦。其實已經，我唔知道咧，大家喺嗰陣時有冇錢買遙控車，淨係買到一啲靜態模型，會唔會咧都熟讀呢一張咁珍貴嘅 catalog 咧？嗱，呢本又係40幾年嘅說明書啊，畫出嚟嘅圖啦，同埋影相見到嘅。咁你若我見到呢架車嘅組裝嘅位置啦，即係嗰啲遙控元件嘅位置啦，一個 servo 喺度，另一個 servo 喺呢度。呢個 servo 咧，我認得係副拖把嘅 servo 嚟，跟住接收，跟住個機變喺呢度，有4粒電芯喺呢度。個摩打焗住咧，要去到最後先至可以將咁多嘢咧擠落一架1:10嘅Formula 2嗰度，因為 Formula 2係比較矮身嘅。如果將所有嘢藏晒喺度咧，嗱好抵重心嘅，咁但係咧就都好重嘅其實啊。咁咧我就會逐頁揭下，如果你覺得邊一版係想自己睇清楚咧，咁你可以定鏡啦嚇。開頭係整差速。跟住整翻個尾擔，頭先有個摩打一齊嗰個有個尾擔啦。咁跟住咧就整個摩打啦。有杯士俾嘅，咁係膠杯士嚟嘅。咁你有冇辦法換啤令？呢個唔肯定啊，應該得啩。跟住前擔，前面嘅轉向推桿係一條過嘅。跟住準備好遙控元件啦，頭先嗰個鋁架咧就係愛嚟安住個 servo 嘅，咁個鋁架會大過 servo 少少，咁你可以就到啲唔同嘅尺寸。跟住車頭嘅 servo， 跟住咧整泵把，呢個整泵把，跟住咧整埋個機變。咁個機變同個 servo 咧就應該一齊黐埋一齊嘅啦。唔係喎，分開咗少少喎，有推桿拉住，分開咗少少，唔係黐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嗰個 servo 架啦，成個擠喺嗰個
main chassis 嗰度，即係喺嗰個底板嗰度，跟住再砌接收同埋嚿電，就可以專心整好個殼。咁呢個車殼相信都係嗰陣時一啲靜態模型一模一樣嘅部件嚟嘅。咁咧仲即係呢個部分一定要油得好啦哦，原來呢個三個架喺車嘅前面嘅，萬一反車咧，個人都係安全啲嘅。跟住就教你調校咯咁啊玩得㗎啦。咁最後有啲安全事項咯，認識佢嘅唔同嘅設備咯。教你油油咯，揀顏色啦。嗰陣時啲顏色係咁嘅樣嘅，係用 number 啦。而家都應該分別唔大。跟住貼紙咯，最後有啲部件嘅變形。嗱，一架平民化啲嘅當時嘅 Formula 2咧，的確咧帶翻俾我好多童年嘅回憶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都係朝住呢類咁嘅車咧，自己整一架 DIY 嘅遙控車。咁當然啦，要靠一位同學啦，佢又做得好好嘅，佢幫我諗埋成架車應該點整啊。之後咧嘅所有調校咧就要靠自己啦嗱，一架保存得咁好嘅40幾歲嘅一個古董咧，完好無缺啦。咁希望跟住攞翻佢嘅人啦路人乙，又或者再有新嘅顧客買咗嘅，希望好好保存。嗱，再一次多謝路人乙借出啲咁好嘅嘢，佢有機會割愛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，可以留言啊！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跟翻播放清單咧，可以揾翻所有田工嘅古舊模型，我拍咗好多片嘅。嗱，如果係喜歡新嘅模型咧，可以睇下我最近嘅 A88RR 嘅試車啦，或者 MTC3 嘅試車啦，或者 DIY 啦，或者養魚啦、遊記啦等等啊！追蹤住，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